珠海版嘅深圳灣1號，呢個係彭帥珠澳灣，相信好多港澳朋友都會嚟睇過呢個樓盤，就喺拱北口岸呢度。呢一邊就近呢個輕軌站啦，同埋拱北口岸。過關嘅話，你自己揸車大概幾分鐘就可以到嘅，就喺隔離嘅啫。我依家買嘅係呢個 T1 同埋呢個 T2啦。T2 嘅話係嗰啲細面積嘅，總價100幾萬可以買到啲細戶型嘅。咁 T1 咧就係嗰啲好大戶型嗰啲大平層，雲端嗰啲睇河景嗰啲大平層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睇超級大平層，睇前山河景嘅一個平層，有3個單位。呢3個單位其實係中大型嘅一個平層嚟嘅，180方、280方，仲有一個220方。咁呢一套呢係280方嘅超級大平層，係有3個房間嘅，全部都係啲落地窗玻璃，景觀係非常之 OK 嘅。270度一個採光，同埋加埋啲落地窗，基本上珠海嘅城軌同埋澳門港珠澳大橋基本係全部睇晒㗎啦。珠海市區旅遊塔同埋新葡京全部都係睇晒㗎呢度。呢度係44樓，下邊係前山河，前邊係華佛世紀城。呢個係嘉陵山隧道啦，呢個係嘉陵山啦。咁左邊就去橫琴啦。基本上珠海市區、南灣、橫琴、澳門全部係睇晒嘅。呢個280方嘅，呢個係3個房間。佢呢度啲全部都係交標嚟嘅，呢個係電視呢個牆嚟嘅。咁呢度就係一個房間嚟㗎啦，又係會客廳啊。咁呢一邊係一個算係工位咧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呢一間都係是一個房間嚟嘅，呢個係屬於係一個茶台，都係一個房間嚟嘅。呢度仲有個衞生間，呢個係公共衞生間，嗰個可能套間，呢個係公共衞生間嚟嘅。呢度咧係有個廚房，一個吧台咧，吧台嘅位置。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啊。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就直接可以望到呢個前山河景。咁呢個主人房又帶咗個好大衣帽間啦，一排全部都係櫃嚟嘅。呢個係主人房一個洗手間，同埋啲浴缸嘅位置非常之大，呢個280方嘅。咁呢一面就洗衣房，全部都係搞好嘅。呢邊就廚房嘅位置，廚房都係全部係整好晒嘅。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入戶門，呢個防火防彈嘅一個入戶門嚟嘅。你可以睇下220方嗰個2梯3房，有個電梯，呢邊1房，呢邊2房。呢個就係另外一戶，呢個係220方嘅另外一戶啊。呢個格局咧就唔同㗎啦，細咗成60個方。咁呢個格局咧就會景觀嘅，我覺得呢個戶型係比較 OK 啲嘅，係比較長方形嘅，即係一直到盡頭就可以睇到河景啊。呢度係一間房，啲景都係 OK 嘅，直接望到白石橋同埋前山河一個好長一個河景。呢度係公共衞生間嚟嘅，呢度係一個書房嘅位置，都係一個套間嚟。佢邊上都係廚房嘅位置啦，加埋廚房過有個小陽台、洗衣房，即係佢每個位置都可以望到河景嘅。呢個戶型就好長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河景一個景觀。呢度都係一間房啦，即係睇電影影音室啦，加埋呢啲咁嘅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同埋沖涼房。呢個就係佢基礎兩個戶型啦，280、230呢兩個戶型。佢最大係600幾方㗎啦，喺頂樓包括山頂。如果你哋中意呢啲咁嘅一個大平層嘅話，可以山頂去睇嘅。我哋最後尾再睇咪一個180方，呢邊就係180方啊。180方佢呢個格局咧就係一個大橫廳一個設計啦。入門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，餐客廳就分開咗啦。呢度嘅 view 就冇咁好，但係呢啲就價錢會平啲咯。都係直頭就係望澳門新葡京同埋旅遊塔，就喺屋企睇煙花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同埋港珠澳大橋都可以睇得到。咁呢一間就格局唔同啦，呢個衞生間、工位，呢個係主人房、衣帽間。呢個 view 係成個珠海市區同澳門都睇晒嘅。如果有興趣呢個大平層嘅朋友咧，可以私信我發啲更詳細嘅資料俾你睇睇。有時間嘅話，可以過嚟現場嚟感受下呢個珠澳灣呢個40幾樓呢個景觀，係非常之 OK 嘅，好震撼嘅呢個景觀。呢期視頻咧就喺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